哇！今日好大陣仗，煲湯啊？嚇？煲湯啊？今日寶哥，今日煮啲咩？喂，今日咧你依家咪天氣咪咁你係秋冬嘅，係入冬嘅，咁啊梗係要煲下湯啊，滋潤下啦，補佢啦，係嘛？嗯哼。好，今日介紹一個壯腰補腎，係嘛？去濕，係嘛？男人、女人都動呢隻手指嘅。Very good 係咪啊？動呢隻手指係咩意思啊？咩意思啊？你話咧？我問緊你咯。動呢隻手指就冇得頂啊嘛！唔係動你隻腳咩？動呢隻腳，人哋通常斯文啲係動隻手指，點會動隻腳啫？第三隻。嚟，我哋介紹啲材料先。OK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嗱，我哋啲主角係呢個係咩啊？豬尾骨。豬尾骨嚟嘅。豬尾骨嚟嘅。係喎。係啊，係咪？呢條嗱呢條豬尾骨，約摸2斤半到啊。係。啊，成條噶啦。啊，咁啊，淮山。係。啊，鹿子，鹿子都係補腎嘅喎。係。啊，咁樣講，嗱，幾多粒蜜棗啊？咁啊，呢個咩嚟嘅呢個？杜仲。叫咩話？杜仲。杜仲。啊，杜仲。即係咩嚟㗎？我都係唔明。樹皮咯。樹皮嚟㗎。有個藥材嚟嘅藥材嚟。嚇？邊邊係面啊？唔係呢個係片嚟嘅。我呢個面嚟嘅。咁入邊係咁樣嘅。佢係啦，佢咁講係啦。呢個壯腰啊、補腎啊嗰啲嘢㗎嚇。係。杞子係啦。咁啊果皮。咁啊薑。薑嘅藥我差唔多3兩度啦。我就嚇。OK。咁啊呢個我加少少赤肉落去，等佢甜啲啦。嗯。呢個赤肉半斤到啦。即係攞赤肉煲湯就甜啲嘅。係啊。加啲落去。咁攞骨攞豬尾嗰啲咧？香啲咯。香啲嘅。係啊，佢有啲咩？嗱，杜仲咧，通常嚟講咧，我哋輕輕你洗佢啦，咁樣嚇，咁可以咁樣搣夾佢。壯陽啊，補腰骨㗎嗰啲咯，咁樣。巴戟係黑色一嚿嚿嗰啲嘛？一條條。都係一條條㗎。係啦，搣碎就得啦。我洗個中乾淨得㗎啦嚇。好。搞咗啲淮山先，好冇？好。淮山咧，呢個鐵棍淮山嚟嘅。係。啊。幾多度啊？大概？呢度1斤度。刨佢嗰時咧。你最緊要揾少鹽落去，揾啲鹽啊，揾啲鹽去開啲水，嚇，1、2、3，嚇，咁啊呢度咧，如果長嗰頭，你再開多刀啦。OK，即係意思刨完個皮就浸鹽水。係啦，你一路刨嗰時咧，一路要揾啲水沖佢，如果唔係佢好快黑㗎。哦，浸鹽水就唔會黑㗎啦。浸啲鹽水就冇咁黑啊。明白。係啦，薑咯。薑你1嚿啦，3兩都得噶。你可以，唔係你個切咗佢先，切咗佢之後咪可以拍一拍佢都得噶。嚇，或者你揾隻手咁樣拍都得噶，咁樣咯。隻手痛咯，呢隻手都唔係嘅，你冇影啊？一就話我哋太過粗暴咯。好嗱，呢個果皮都係啦，你浸咗水之後咧，輕輕你咁樣咧刮一刮囊佢，啊，即係咁樣刮一刮啲囊。浸水如果浸得耐個頭會唔會淡咗味㗎？你唔好浸太過耐咯。通常一般你浸一浸洗一洗就冇嘢嘅。好，我哋搞掂個怪獸先。咁樣啊，我哋切咗啲赤肉係咪？係。咁啊豬尾係咪？咁啊我哋擺落去先。生粉鹽。生粉鹽啦，係咯，洗佢先。俾啲生粉去2匙羹到。1湯匙鹽。嗯。準備飛水先，我哋擺埋落去啦嚇，幫我沖涼沖乾淨啲先。其實你煲湯啦，勁嘅，即係我覺得你煲湯好勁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好多菜都要煲湯嘅咯。我之前第一次拍你整嗰啲角寶鴨啊，剩嗰啲湯底都睇到啦。唔係，我哋呢啲叫真材實料，差唔多咯喎。如果你咁樣呢個動作咧，咁嘅飛水咧，你有10零分鐘嘅15分鐘咧，差唔多啦。如果你趕時間咧，咪倒起佢浸住佢都得噶。啊，好，你亦都可以咁樣嘅喎，出嚟嗱，將呢啲咧栗子咧擺埋落去，栗子啊擺埋落去飛一飛佢都得，鐵棍淮山都得，啊飛一飛佢。有啲人咧中意咧，即係淮山咧，最尾咧想食噶嘛。係啊，即係嗰啲咁樣，你哋可以咧煲唔使咁早落嘅。
係，即係唔使咁早落，煲咗個零鐘頭之後先再倒埋個淮山落都得。啊咁樣咯。如果你淨係想我想飲啲湯濃啲嘅，咁咪遲少少落咯。明白。好 ，OK。咁樣嚇，咁啊我哋倒起佢先，好嗎？嗱，我哋啲杞子嗰啲嘢一定要洗佢，係咪？係。啊，嗰啲蜜棗都係啦，洗佢。杞子唔係最後放嘅咩？係最尾先放。咁啊，呢啲都要洗佢。我頭先洗咗啦，不過依家再洗多次咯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呢度6斤水。6斤水啦，係啦，咁樣講啦。嗱，我哋依家擺埋落去，咁咪落埋呢啲落去。好啊，倒埋落去。跟住咧落埋啲薑、果皮，咁你可以落埋呢個。杜仲係啦，蜜棗係啦。呢個杜仲除咗煲呢個湯，仲可以煲咩湯嘅？煲咩都得㗎，煲雞啊，煲魚格㗎，嗰啲都得㗎。雞湯要點煲啊？你睇下你想煲點講啊？煲啲藥材湯還是咩湯咯？係啊，係咪先？煲啲藥材湯啊，巴基杜仲啊，嗰啲黨參北芪啊，嗰啲嘢咩都得㗎。OK。係啊，係啦。話時話你個杜仲呢度係落幾多啊？2兩。2兩嘅。係啊，杜仲2兩，杞子係最尾先落。開頭煲嗰時咧，大火半個鐘頭先生細少少火，中火咁樣煲。係。啊，如果你啲料夠咧嚟講咧，你就輕輕你落少少鹽都夠㗎啦。其實嚟講，你中意飲個湯濃啲湯啊，還是粗味啲？都 OK 我都。都 OK 嚟講，你可以落埋淮山都得。等佢濃啲。等佢濃啲。好。係啦。好啦，好嘛？因為呢隻係鐵棍淮山冇所謂嚇，我哋落埋落去啦，好嘛？好。好。咁我哋煲，由佢煲嚇。由佢煲2個鐘、3個鐘。3個鐘。3個鐘。好。講下先。係。嗱，依家煲咗差唔多3個鐘頭啦，係咪？嗱，喂，嗱，依家呢啲鐵棍淮山咧都唔會點樣爛嘅，見唔見到啊？係嘛？嗱，呢啲豬肉咧煲到腍晒啦，嗱，差唔多，係咪？腍㗎啦嚇。係啊。我哋而家加埋呢啲落去嚇。咁啊，搞掂啦！呢個大補湯啦，係嘛？冇錯啦。唔係大補湯，即係呢啲叫做補而不燥。係啊，係啊，因為有淮山有杞子啊嘛，杞子明目噶嘛，係嘛，綠子嘅補腎啊嘛，係嘛，呢啲叫做補腎壯腰啊，男女都得嘅，佢唔會即係唔會話好燥補得嚟，係嘛，咁你自己試下啲味啊。我話冇啲補得勁啲㗎，梗係有，哦。好香嘅綠子味，肉味好濃，係嘛 ？OK，咁你只要落少少鹽得噶咯喎，你落少少鹽落去，係咯，係咪先？你明啊？你睇下啲湯溶嘅，係嘛？係啊，嗰啲渣啊嗰啲係咯，係咯。咁呢個飲咗就不得了，不得了啦！我哋今日介紹係杜仲綠子淮山煲豬尾骨。掂啊！